I'm not for everybody， 我唔係為咗取悅所有人而存在。呢句說話以前可能傷害到我，但而家呢個觀念反而係 protect 到我。以前成日 water down myself， 將自己加水稀釋，放低身段，目的就係為咗想身邊嘅人覺得舒服一啲。好似我嘅 MC 同啲新人拍檔，我見到佢哋流程可能會出事，我就好直接咁同佢講或者提點一下。佢哋轉個頭就俾人話我太惡太壓場，令佢哋好大壓力。之後我就專登放慢我講嘅語氣，費事嚇親啲人。我專登行慢少少，覺得驚佢哋覺得自己俾人 left behind， 即係俾人拋低，甚至為咗自己有高要求，為咗自己講嘢太直接而去同 still wasn't enough， 咁樣做依然係唔夠咯。啲人照樣會離開，一樣繼續喺背後捅你，一樣把你雕造成一個壞人。而原因僅僅係因為我活出咗真實嘅自己 ，being who I am。所以我停止再 adjust 呢個世界，我停止再縮細自己，我重新企翻上台做 MC， 用翻我嘅方法，用翻我嘅能量。跟住有一件好得意嘅事情發生，就係嗰班唔妥我嘅啲人，自己慢慢就離開咗，冇爭拗，冇正面衝突，佢哋純粹只係無法再忍受一個唔再為咗得到佢哋認同嘅人做大戲。Being too much was never the problem， 做得太多太過優秀從來唔係個問題，呢個只係一個過濾網，離開你嘅人呢，係因為佢哋承載唔到一個完整最強嘅你，而選擇留低嘅人，佢哋唔需要你變得平庸，佢哋只需要你做翻自己。我做 MC 咁耐，終於明白，一個真正好嘅派對唔係要所有人都中意，而係要令中意你嘅人玩得更加盡力。人生都係一樣。Whoever can handle the full version of you， 從來都冇資格得到進入你生活嘅權限。